司機健康360，好啊嗱，歡迎大家又收睇我哋今期嘅司機健康嘅節目嗱。咁今期咧好特別啦，嗱上一期我哋又講咗一啲我哋壞習慣啦，即係司機朋友可能會遇到啲壞習慣嗱。咁今期咧就同大家講一講，如果我真係司機遇到牙痛啊，其實都有分好多種唔同嘅牙痛喎。係啊，一部主任你介紹，其實牙痛都分好多種喎嗱。咁啊今次咧我哋就介紹4種最常見嘅牙痛，好嘛？咁啊，胡主任麻煩你介紹下。因為我哋牙痛咧，日常當中咧表現最多嘅，係有4點嘅。第一咧就係牙齒敏感，牙齒敏感啊，呢個牙齒敏感問題咧，相信係好多人喺日常當中咧會見到啊，例如換季啊、冬天啊，或者平時飲汽水啊、凍檸茶啊、打邊爐啊，突然間啲牙齒成聲痛啊，係啦。第二點咧就係牙肉痛啊。牙肉痛咧，好多人分唔清楚牙肉痛同埋個牙齒痛嘅區別。哦，有咩唔同咧？牙肉痛同牙齒痛？牙肉痛咧，一般係脹痛、腫痛嗰種。佢唔會表現出好似牙齒痛咁啊，持續性嘅痛到頭都痛埋嗰種。佢就係脹同埋腫。哦，咁樣。同埋牙肉出血咯。我想問下啦，咁如果我第一個牙齒敏感嘅牙齒敏感，我唔理佢啦，或者點樣，會唔會就影響到我第二步咁牙肉痛或者牙齒痛？一般唔會嘅，牙齒敏感一般咧就係第一去蛀牙，蛀牙俾個植物神經線嗰時啊，牙齒會比較敏感。第二咧，有啲人刷牙方式唔啱，打橫咁刷咗牙齒損咗，有個槽喺度，佢都會比較敏感嘅。第三咧，有啲人喺換季期間咧，牙齒都會敏感。哦，咁但係呢啲就可能通過就係我哋講話，如果你係牙齒蛀牙，你就補牙或者咩就可以解決啦。咁如果係牙肉腫痛或者你頭先講牙齒痛呢種係咩情況會引起咧？牙肉腫痛咧，佢有分嘅，有第一就智慧牙發炎啦。智慧牙發炎咧，智慧牙周圍嘅牙肉會腫痛，有啲人腫到犀利咧，有啲口都擘唔大嘅。口都擘唔大。係智慧牙咧，因為個下邊佢連住個牙垢骨頭呢度。第二咧。就係牙齒蛀牙，長期冇醫咧，喺牙腳出邊感染咗，佢會引起嗰啲牙肉腫。第三咧就牙周病啦，牙周病咧，因為佢牙齒同骨牙肉之間咧有條空隙喺度，長年佢冇去洗牙之類咧，牙肉都會腫痛。哦，咁樣。OK， 咁第三種痛就係頭先應該就係你所講嘅牙齒痛啦。咁牙齒痛其實係咪我哋所講嘅就係牙神經痛咧？牙齒痛咧，大部分都係牙神經引起嘅。早期嘅蛀牙到咗神經線啦，因為我哋每一隻牙齒中間有條神經線嘅，好多人忽視咗，以為我哋牙痛咧就係上火引起噶嘛，其實唔係嘅。早期咧牙齒有少輕微嘅蛀牙咧，你冇理到咧，佢越嚟越大，爛到神經線咧，牙齒有痛啦。牙痛最明顯嘅症狀咧，就係一痛咧，真係成個頭都痛。咁呢種咪就係動牙根啦？如果聽你所講嘅，哇，咁就好複雜噶啦，動牙根又要嚟幾次2、3次咁樣樣。咁最尾一種就係我聽講啦，即係亦都係一種叫做咬牙痛，即係我咁樣咬牙就會痛嗰種。咁嗰種又係咩原因咧？咬牙痛一般就係頭先講嘅蛀牙，蛀到咧早期你冇處理到。然之後咧，令到嗰個牙腳出邊咧，佢發炎咗。嗰牙腳我哋牙腳係尖噶嘛。然之後有啲人你照 X 光片睇到啦，嗰個牙腳出邊你佢會生個膿泡出嚟，有個泡出嚟。所以咧，你有時你咬落去咧，會吉住嗰個膿泡，所以咪痛咯。明白。一痛咧，好似司機其實呢種牙垢咬嘅痛咧係最危險嘅。一掂咧一痛，成個頭都痛。你揸車嗰個精神好集中，突然間咁痛咧。的確係好危險，的確。咁我想請胡醫生啦，咁即係我相信好多司機朋友啦，咁的確係真係冇時間。點算咧？遇到呢4種痛法嘅情況，有冇啲話可以緩解嘅一啲方式咁樣樣？其實咧，我建議有啲牙痛嘅朋友咧，最好車上面最後備住1粒2粒嗰啲偏離痛啦。真係痛嘅時候，冇時間睇牙醫嘅情況下，食1粒止痛藥先頂住。等你夠更之後咧，最好就去正規嘅牙科。問醫生，因為你就算食必理痛，你都係治標不治本嘅啫。即係你可能我今日唔痛，過2日之後又痛。佢臨時性幫你壓制到個炎症啫嘛，止咗痛嘅啫嘛。咁即係其實嗱，我相信好多朋友都話，咁會唔會係上火痛啊，或者咁樣樣？咁其實呢啲就唔關上火嘅事。冇喺牙科冇上火呢個詞嘅，冇呢個名詞嘅。OK，因為你諗下。如果你上火，點解淨係呢隻牙齒痛，其他牙齒都唔痛啦？又啱喎，係呢個解釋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嚟個。所以好多人以為牙齒痛咧就係上火，其實唔啱嘅。
你食再多啲降火藥咧，一啲後果都冇。即係其實到最尾都係要處理翻嗰隻牙齒痛嗰隻問題，你先會解決到。如果唔係你食藥又好，或者食降火藥都係冇用㗎。冇用㗎。好啦，咁如果有呢啲症狀嘅小朋友咧，記得揾下牙醫去睇一睇啦，好嘛？我哋今期嘅節目到呢度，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拜拜。